佢係得嘅，嗰個機械人想將我哋引嚟呢度咁喎，咁即係話嗰艘母艦係喺後邊，佢哋真係諗得周到，我一定要報呢個仇。我等咗你好耐啦。個機械人想逃走啊！艘母艦應該就喺佢嘅前面，去攻擊佢哋啊！好啦，嚟啦！發射！點解會咁樣噶？有敵機喺後邊攻擊我哋啊！喺後邊攻擊。加埋，而家你只能夠怪你自己唔夠運啊！咩話？我唔夠運？你係咁打啊！馬生，原來係你。本來你係我嘅好朋友嚟嘅，你要怪就怪你爸爸啦！馬生，係你暗算我。馬生。